係啦同埋咧就仲有一樣咧可以講嘅就係大家值得考慮下咧，嗰個電池會唔會好浪費咧？嗱有少少數據俾大家去參考下。MyCar 咧，即係我哋呢架香港土炮電車咧，咁佢就話咧，而家佢用嘅咧係NIMH 嘅電池，咁呢種 NIMH 嘅電池咧，大概可以叉幾多次咧？就只可以循環，即係充電咧，大概500至600個循環嘅啫。500至600個循環唔係由0至100，係有陣時我0至100叉滿咗，跟住翻到屋企用咗少少啫，用咗少少我又充咁又一個循環噶啦。以次數去計嘅意思係咪啊？係啦，咁可能咧講緊係大概，如果你日日都用嘅話咧，其實2年左右咧就你個電池已經要換噶啦。咁你又產生一堆電池出嚟噶啦。頭先講啦，我哋以前嘅人生即係1年先至產生一兩磅電池嘅啫，咁而家就慘啦。咁可能我一個人揸架咁嘅車，每年就已經產生一大堆電池出嚟。咁呢個係一個好大嘅污染嚟嘅。咁到底點處理呢個污染呢？我哋先至係要其中一樣呢，我要最要留意嘅，包括係咩呢？我哋要睇下呢，生產商有冇一個完整嘅回收方案啦。MyCar 呢提到呢，佢呢個電池呢，咁用完呢就可以交翻俾佢嘅。咁而呢。因為而家比較少啦，香港呢個電池車喺街行，反而咧可以舉一個例咧，就係豐田咧，其實佢用嘅混能汽車已經用咗好耐啦，有幾年時間。咁佢咧就會提供呢個回收嘅電池嘅服務嘅。咁我哋咧用完咧就可以將啲電池俾翻佢。咁而咧去咗邊咧？豐田咧就話咧嗰啲電池咧到最後咧就會加工翻，就變翻電池同埋做鋼材嘅。咁呢個咧即係。暫時嚟講，我聽落就算係幾環保嘅方法啦。咁但係仍然係要付出代價，因為呢將一個用過嘅電池轉換翻，要將佢拆散，轉換翻做電池同埋鋼材，或者甚至乎有一部分係用唔翻噶啦。因為電池呢有啲物料呢用唔翻嘅，咁就會變成廢物，都要經過一個處理。令佢無毒化咧，先至可以丟棄嘅。咁呢個先至係咧我哋其中一個要付出嘅代價咯。咁我哋要諗下，喂，搞咗咁多嘢，值唔值得先？即係如果你話我呢嚿電其實用嗰個時間好短，咁而到最後可能得不償失嘅。其實因為你慳咗，雖然係我減少咗個廢氣嘅排放，但係到最後我因為咁樣要用更加多嘅能源去處理翻呢個電池咧，到底邊樣着數，邊樣唔着數，或者係到最後其實對個地球嘅傷害有幾大呢？咁呢樣呢，暫時係未有一個好確切嘅數據出嚟。反而我哋作為同學，其實其中一樣呢，值得去研究下，或者係去追求下嘅就係可唔可以量化佢。例如環保車由生產至到最後丟棄嘅時候，佢嘅污染係10。咁一架普通車，佢由生產到最後丟棄嘅時候，佢嘅污染或者係佢嘅能源消耗嘅代價係5咁。咁到底而佢可以慳到嘅能源係唔係抵消得翻呢個多出嚟嘅代價呢？咁呢個我哋要諗啦。司哥頭先聽到你講嘅時候，我反而我覺得有一點係幾得意嘅，就係好多未知之數啊！即係好多人根本係唔知道用咗呢一啲嘅環保汽車之後啲電池點樣去處理。暫時可能係講得好好，因為暫時人用呢啲環保汽車嘅人次係唔多，咁所以聽落去可以維修係可行。咁但係將來如果真係普及化啦，喺全世界裏邊，咁究竟會點樣呢？同埋頭先Patrick 你都講得好啱嘅，就係冇錯，環保汽車的確可以改善到空氣嘅問題，的確可以改善到全球暖化嘅問題。咁但係河流嘅毒化呢？係啦，但係水源嘅污染呢？呢個我哋就要諗下啦。同埋呢，就係其中一樣呢，我哋如果大量使用環保汽車呢，好需要嘅就係監管嗰個廢物嘅處理咯。因為而家我哋遇到呢，例如電子廢物點解係對個社會咁大問題，同埋即係你見逢係第三可以咁講就係逢係第三世界嘅國家呢，都有咁嘅危機，就係呢啲先進國家將佢嗰啲垃圾運咗過去。咁最重要就係監管嗰啲廢物去咗邊度？因為咧，其實係還原或者回收嘅代價咧好大嘅。事實上咧，電子器材咧，
而家政府都話啦，每件器材可能要收到百幾蚊咧，佢先至可以回收得翻嘅。咁而電池咧，其實係同樣係咁大問題嘅嘢嚟嘅，即係佢需要回收咧，其實佢需要使用嗰個錢啊資源咧，都係咁大嘅。如果以呢個比例咧，講緊一架環保車，佢將來用到佢唔可以再用啦，到時佢回收還原嘅時候呢，嗰個費用就會貴好多啦。好簡單嘅一個例子呢，就係我哋而家呢，用一架，你當我以前咁樣揸過一架殘車，哇殘到冇可再殘噶啦，咁終於呢就攞咗去劏啦，劏嘅時候仲有錢攞翻嘅。當時呢點解呢？就係傳統嘅汽車呢，大部分都係鋼材嚟嘅啫，剩低嘅呢就係玻璃同埋塑膠，係最多係呢啲嘢噶啦。鋼材呢，用咗佢呢，係可以好容易呢就循環翻嘅。而環保汽車呢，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呢，佢當中呢，好大份量呢，就係一啲電池嚟嘅，佢係化學物料嚟。我相信到時劏車就唔係話俾翻嗰陣時，我記得都仲一架殘車可以收翻500蚊，你就唔使諗啦。到時呢，可能係去到劏車場嘅時候呢，係人哋同我收5000蚊啦。咁到時我係要俾5000蚊去處理我車尾嗰堆電池噶啦。因為呢，如果喺有監管嘅情況下，合理處理呢啲電池呢，代價唔少嘅。咁呢個先至係我哋要思考嘅問題咯。咁除咗你話即係同埋我哋再抽離少少呢，就係宏觀嚟講，呢一個能源係唔係用得適當呢？我哋成日諗微觀就係點樣令架車食少啲油啦，車你食少啲飯啦咁。但係我哋唔去諗下係唔係可以，係唔係需要用架車呢？咁呢個先至係我哋需要諗嘅地方咯。好 ，Patrick， 你有條問題想問大家喎，喺節目結束之前。呢個係啦，咁即係Eric，你頭先提到即係我哋一齊諗咗條題目啦，咁就係同學你翻去諗諗。點解嗱環保車我頭先講咗咁多問題啊？咁無論係混能車又好，全電車又好，都咁多問題。點解世界各國仍然要推廣呢樣嘢呢？其實可以講嘅論點都唔少嘅。咁Eric 你都可以俾少少 tips 啦。第一次道德嘅方面係點呢？現實政治嗰方面係有咩考慮呢？宏觀上面有咩考慮呢？從油商嗰方面有咩考慮呢？好啦，節目結束啦。好，拜拜，拜拜。